家嚟到講聲你聽團隊製作嘅有嘢就講。喂 ，Hello，歡迎大家。咁我哋今日又嚟到我哋嘅有嘢就講啦。我哋介紹下隊員們先啦。Hello，Ryan Sir。Hello，大家好。Hello，阿星你好。Hello，我隔離呢位師兄 Hello。Alice 你好，大家好。係，同埋同我 Alice 嘅。咁我哋開始之前亦都準備咗1分鐘劇場俾大家聽下先。唔該晒師兄。好。肥佬，你又喺入邊搞咩啊？搞肚啊！我食嘢點咗啲豉油，又有啲怪味，跟住個肚就唔舒服啦。而家我食咗啲藥，但係而家仲好唔掂喎。吓？啲咩豉油啊？咪淘大咯。佢寫住淘汰豉油喎。哎呀，唔怪得啦，食咗啲山寨貨。咁你又食咗啲咩藥啊？保濟丸咯。咦？喂，佢寫住保齊丸喎。吓？咁大劑？你等我出嚟先。喂，老婆，你買咗啲咩廁紙啊？屈臣氏啊嘛。佢寫住吉臣氏喎。吓？咁都冇食錯嘢咁大鑊嘅。仲大鑊啊？點大鑊啊？穿咗啊！咩穿啊？咦？我初仲諗住刮損咗添。OK，anyway，你哋聽到嗰個牌子啊？嗰個廁紙，我聽唔到喎。唔係個廁紙，我聽到啊 ，OK 啊。聽到啊，咁 OK，你哋聽到得啦，咁 OK。聽到啊。咁OK，我聽到係嘛？嗰個吉臣氏係咪啊？聽到。歡迎阿 Stephen 嚟咗係咪啊？係。定 Simon 啊 ？Stephen，Hello，Stephen 你好。係。喂，我想講咧，其實頭先呢個今次個劇好臭嘅，你咁覺得啊？使唔使咁形象化你真係？係啊，有時未必要 visualize 嘅。我哋雖然今日咁，我哋唔係睇完之後可以講下個感受嘅咩？唔講得嘅，我哋覺得個劇好臭啫咁咯。唔係，我淨係諗起係咪你直情你好似直情聞到點解你仲嚟？係啊，得我先至啱啱聽到。OK，阿 Simon 啊，依個係 Stephen 係嘛 ？OK，Stephen 啊，隨時你開咪啊，係歡迎啊。喂，大家好。係 hello，係我哋今日講嘅題目啦，就係呢個香港品牌喎，好緊要下喎嚇，好大喎嚇，阿師兄。係啊，阿 Stephen 話個題目好大啊，咁你使唔使即係 narrow down 少少？我哋今日想講乜嘢咧？咁樣不如咁啦，好老土咁都要 define下品牌啊、牌子啊、商標啊，同埋呢個名牌呢4個字嘅分別啦，簡簡單單係嘛？2句俾我 define 下啊，等你哋即係哇，其實英文真係差唔多嘅，你哋查字典啊嚇，英文可以4個都一樣咁滯嘅，差唔多，即係呢4個字。得啦，得你嘅都得。好，你先講。好，嚟放馬過嚟。好，即係所謂品牌咧，簡單就係話一個代表個企業或者係佢嘅產品嘅品質同口碑嘅牌子。OK，所以佢可能係一個名稱啦、標誌或者圖案嚟嘅。我講緊品牌啊，經咗註冊之後，佢就係呢個企業嘅產品就會形成區隔其他嘢嘅商標啦。咁所謂名牌咧，就係遠近馳名咗之後咧，我哋嘅口碑慢慢形成嘅呢個嘅品牌，佢因為有名啦，就變咗名牌啦。咁企業就有其品牌啦，咁產品都可以有其品牌嘅，就係咁樣啦。我一次過解釋晒啦，明唔明大家？好，OK。咁香港品牌，你知唔知道其實香港可以登記嘅呢件事？香港品牌都可以登記啊。其實香港係有個叫香港品牌名冊嘅，咁好容易揾嘅啫，即係一個入邊係有得 submit 嘅，即係可以根據有5個要求，你遞表去登記喺呢個香港品牌名冊裏面有呢個品牌。你嘅意思品牌其實係咪指嗰個商標定係 trademark？唔係 trademark，唔係 trademark，係啦，因為呢個係一個叫做喂咁嗰隻月餅有冇啊？喂，梗係冇啦。而家涉詞嗰隻月餅有冇啊？梗係冇啦，嗰隻都唔合一。其實嗱，我嗰邊講個香港品牌，佢有認定嘅標準，你自己去睇啦。個5點嗰啲唔重要，第一點我覺得係幾緊要，想講下俾大家聽嘅，就係話其實登記品牌必須係要喺香港創立啦，或者係同香港有實質
密切嘅聯繫嘅公司啦。咁一定要例如啦，品牌嘅持有人或者掌控者都要係香港人或者香港嘅公司。咁呢個都好似佢都 OK 嘅嚇。不過佢意思話喺香港要主要生產或者係營運基地，咁根本佢香港冇賣過啦嗰隻月餅。咁產品或者係服務就要以香港為主要首要市場。咁啲香港人都冇見過呢個月餅，咁就同埋對香港嘅工商業同埋經濟發展有顯著嘅貢獻同埋影響。咁呢個係香港品牌認定標準個其中一。我對香港有影響。咪即係個 Q mark 係咪真係叫做？乜嘢嚟？即係個唔係 Q mark 都唔係，其實 trademark 琴日係你 register trademark 啊嘛，係你香港註冊嘅商標嚟嘛。咩叫商標？就係你商業嘅標嘛。嚇 ，sorry 你講。佢咪我啱啱講嘅係咪 trademark 定係咩啊？我講嗰個係香港品牌，等先，香港品牌名冊，即係譬如有啲乜嘢喺入邊咧，譬如淘大嗰啲就喺入邊嘅。講真，淘大啊，呢啲你哋大家都識嗰啲都。嗰個叫做咩啊？香港品牌名冊。Hong Kong trademark 品牌嘅英文係咩 ？Sorry， 我就係想 brand 咯。define 有時啲啊 ，Hong Kong brand 咯，正常係香港 brand 咯。咁其實佢係一個香港品牌發展局旗下嘅呢個咁嘅名冊嘅。咁其實已經19年㗎啦，由2005年到而家嘅係啦，05年到而家嘅。咁其實19年。明喎，有乜嘢門檻？我以為好耐不嬲都有嘅嘢。你呢個第一唔係公佈，唔係政府嘅名冊嚟係咪啊？嗱，其實呢個發展局咧，即係咁樣啊，即係咧要講講佢啊。如果你真係 search 香港品牌，即係揾到佢嘅啫。我同你講，香港品牌你都想 search 下，其實真係睇個比較相對地感覺上，即係社會認同嚟講係得呢個機構嘅啫喎，即係登記。但係你知唔知而家佢有？喂，等，喂，佢呢個係咪貿易發展局搞㗎？呢個係香港中華廠商會聯合呢個政府一齊即係支持佢協助佢牽頭搞嘅呢個喺香港品牌發展局嘅。OK， 即係半個官方機構啊。半個係啦，冇錯，係半個。sorry， 有個新嘅叫做大灣區喎，而家香港品牌有個大灣區項目嘅喎。有喺呢個香港品牌發展局裏邊，真係有個咁叫做香港進品牌大灣區系列活動，係你啱㗎。1-2年多咗呢個新嘢，同埋其實咧喺香港品牌發展局裏邊咧係好多嘅唔同嘅名㗎，即係譬如有品牌選舉啦，有名牌選舉啦，有香港傑出品牌領袖獎啦，有10年成就獎，其實好多呢啲咁樣。但係點都好啦，香港品牌係啦，我自己想講緊大灣係一句概括晒，大灣灣晒。OK， 好。我唔係，咁你正常嚟講，遲啲香港小姐都會變咗香港括弧大灣區小姐㗎啦，有一半唔識講廣東話㗎嘛。係呢個都係。合理進程嚟。同埋其實係我覺得新香港品牌到舊香港品牌已經係好唔同啦，已經。因為我上網抄嘅時候做揾資料嘅時候咧，佢有個叫做香港新星品牌暨香港新星嘅品牌服務品牌咧，我冇一個識㗎，即係頭先噏兩個俾大家聽。你有冇聽過東香聚啊？有冇聽過大家？有冇聽過海的啊？海的啊？咩嚟嘅？咪就係啦，咩嚟嘅？我唔係好相信呢一個咁嘅所謂名冊啊，即係嗰啲咁嘅 list 啊，咁樣係乜嘢門檻入去啊？定係邊個人？我唔申請係咪冇得入去先？即係我就唔係香港品牌先？定係你自己 collect 翻嚟嘅香港品牌咧？即係呢樣嘢我又唔係好相信。譬如話喺佐敦道入邊嗰啲樓裏面有人整嗰啲咁嘅手工鞋咁樣，咁係唔係香港品牌先？咁佢又賣到國際喎，咁即係呢樣嘢我唔相信佢有晒所有香港嘅品牌咯。咁但係嗱咁講，你如果呢個名冊度睇有啲真係好熟，大家都識嘅，譬如李錦記啊、咩絲球乜啊、鱷魚恤啊、海馬牌啊、雞仔乜啊、六福珠寶呢啲真係你哋大家都聽過嘅，咁佢都係真係個名冊裏邊嘅。嗱我咁睇啦，其實做生意嚟講，你唔係一定去入表申請呢件嘢。如果你真係做得成功，但係當你你可能做咗10年8年之後，你唔錯嘅名嘅時候，你都順便去遞表咯。我覺得會，即係你唔該你做生意嘅人，既然有一個咁嘅機構，我諗好多時，我係其實係諗嗰個 trademark 㗎咋。係啊，因為喺香港其實個 trademark 先係有用噶嘛。係啊，即係譬如你 trademark 係全世界可以 register。係啦，冇，即係喺香港 trademark 係香港有用嘅啫，喺第度就冇用噶啦。係咁，即係我嘅意思就係，如果你要喺即係你真係一個香港品牌。咁你起碼要有香港嘅 trademark 先咯，跟住。但係香港嘅 trademark 係咪即刻喺佢嘅名冊度即刻有出嚟先？香港 trademark 邊度登記㗎？其實反而我真係想，即係香港 trademark 邊度登記啊？因為 trademark 呢樣嘢係受全球嗰個 intellectual property
去保唔護㗎嘛。同嘅，香港係冇全球呢係唔同嘅，樣嘢嘅。係啊，唔係冇全唔係，我意思梗係冇全球。我意思係 trademark 本身呢個系統，如果你掛得一個 TM trademark 咁樣咧，係你係需要去全球唔同嘅地方註冊，話例如好似我有呢樣嘢咁樣。咁但係係 trademark 先至，即係如果你問我咧，trademark 係比較堅嘅嘢咯。即係係啊係你話有時啊係啊係啊品牌唔即係有知係咩。個國際叫做有個標國際認準喺度，可嘅，係啦你係啦，而事實上你唔可以侵犯佢嘅。咁通常有時有某啲你哋都唔係未聽過 iPad，結果係甚至無印啊嗰啲係因為冇註冊到喺某啲地區咁樣咧，結果就俾人攞咗唔嚟用咧。係人哋註冊咗先啫。係啊，讓人註冊咗先啊，甚至無 iPad 呢啲咁樣咧。咁但係啱 trademark 啱相對嚟講，我係會比較認同啲嗰個係一個品牌或者係真係一個大家知道認真嘅註冊商標咯。咩意思？咩意思？我越嚟越混淆啦。同品牌有乜關係？你嘅 trademark 同你嘅品牌有乜嘢直接關係？咁其實有一個品牌，即係中文個品 trademark 牌嘅係一個意味咧，註冊商標咧，其實所謂香港品牌，其實好多時係咪一個你好似有咩？我覺得會係香港品牌，又好似 Cathay Pacific 咧，used to 即係比較好嗰啲叫做 trademark 香港嘅品牌咧，Cathay Pacific 呢個亦都係一個 trademark 嚟噶嘛，係大家都認可，甚至乎嚟啱啱阿 Alice 提過嘅，好似李錦記咁樣咧，其實反而呢個都可能係一個比較係世界性嘅品牌啊 trademark 喎。係香港嘅品牌喎，亦都係。唔係啦，因為其實品牌同商標真係好唔同嘅，我覺得嗱。係好唔同嗱但係我覺得係商有一標喺香港係喺我啱啱頭先 search 喺知識產權署嗰度登記嘅，即係你可以即係係之後你話得咧，你要俾申請啦、註冊呢個商標啦。但係我想講咧，今日我哋個題目香港品牌嘅品牌嘅本質咧，我反而覺得係一個呢個主體啊，譬如你睇個牌子咩都好啦，係受眾即係我啲市民心目中嘅主觀嘅認知啊，對佢，即係唔係淨係一個登記咗嗰種感覺，係一個品牌係消費者多年用呢件嘢嘅體驗我想感受澄清一樣嘢累積咯。就係話 trademark 係一個 symbol 一個 logo 嗰啲嘢嚟噶嘛，係唔係話你間公司嘅 register trademark 係個 mark 噶嘛，係嘛 trademark 噶嘛，係個 symbol 嚟噶嘛，唔係咩？嗯。咁即係話唔係話你公司嗰個品牌，你係註冊咗話係我想我呢一個三角形講嘅其實係嗰個就係我公司嘅 logo，呢一個字體就係我公司代表我公司，你唔好侵犯呢一樣嘢啊嘛。即係話喂，我係 Nike，我呢一 tick 就係我嘅咁樣。咁你個 tick 唔係咁，唔可以係咁樣嘛。嗯。咁而嗱我唔係話我呢個因為我 brand 申 name 請嘅問題嘛。嗯係你請因為我之前係幫，即係我以前有一間公司啦，即係我做 intern 嗰陣時咧，有間公司，因為其實你頭先如果真係講 trademark，我哋好快咁大個咧，跟住講翻品牌 trademark，其實佢分得好細緻嘅。譬如就係我先當 Nike 有個 logo 先啊，佢要申請 trademark 嘅時候，佢要 list 晒，譬如佢要運動，即係譬如服裝或者鞋嗰個，佢分得好細緻啊，你要全部 item 可能你都要 read 晒。咁咧，你做落去嗰個係邊個 class 係啦？係啦，就好多嘢，譬如你個 logo 設計 class 乜 class 物咁樣嘅。係啦咁樣樣。係啊。咁另呢個仲係外咧就係全球係啦全球一樣添嘅。係啦，咁即係佢有啲 standard，即係裏邊唔講到咁 detail 啦。譬如你一隻公仔，你亦都可以申請做 trademark 嘅。咁跟住咧，譬如你淨係可能你放喺網上面用，我 let's say 咁樣樣先啦，你可以淨係 read 呢一個嘅。但係如果你冇 read 其他咧，人哋攞咗你隻公仔咧，即係你個擁有權，你申請咗 trademark，你先會擁有嗰樣嘢咯。係啦，咁樣樣咯，你大概可以咁理解。係啊，所以係冇全球嘅，你係真係要你自己逐個地方去註冊。你係自己逐個去㗎，跟住仲要係逐個 class 嚟去添㗎，可能 related 嘅嘢咧，唔止㗎，係啊。同埋你要大公司冇咁嘅資源去做呢咁嘅嘢咯，就係啊，其實係好貴㗎，你同埋要你寫一啲條文落去㗎，即係你即係其實係要你揾律師啊，即係總之你大公司你有 legal team 幫你寫裏邊一啲嘢，係啦，即係你可以寫到好含糊，亦都可以寫到係專門嗰一樣嘢，咁所以就係咁樣樣咯。咁你話純粹品牌就好簡單嘅啫，我自己出個品牌，咁你可以唔 reg 㗎，俾任何人用都得㗎。咁樣樣咯，唔係，我覺得你哋講我個形象係啦，我覺得品牌係一種感受多啲啊，我覺得個層面係唔同嘅。你哋講商標都係全部都係好入表啊、登記啊，我要申請乜嘢文字啊、登記俾錢啊、每年俾年費，即係類似啲咁嘅嘢啦。但係其實品牌係一種感受咯。如果你攞咗呢啲感受咧，其實佢得翻個名咯。商標就係咁啊，即係其實冷冰冰㗎。其實商標可以即係登記咗，其實可以冇意。如果你做得唔好呢件事咧，冇意義。Nike 如果佢唔係令到人真係中意佢呢個牌子，其實
呢個商標都冇意義㗎咯。我想講，不過都冇人想抄佢。點解人想抄佢？就因為佢令到普羅大眾市民對呢件嘢係有感受，係中意愛上佢先有意義咯。所以品牌同個商標，我覺得係有唔同嘅情感上同理智上嘅層面分別咯。我完全唔同，我覺得完全唔同呢樣嘢真係。即係你話你 Gucci 嗰兩個 C 乜鬼嘢，咁你話係一個商標 ，OK？但係你唔可以話嗰個係一個品牌，而你品牌嘅話，你係成個公司成個 image 啊，成埋你所有推廣嘅嘢，其實係一個感覺，你講得啱啊。係啊，感覺嚟嘅，呢個都重要，因為本質嚟嘅。所以我想今日講個香港品牌點解一下出嗰個月餅之後個大反應咁大，因為從來喺香港都冇聽過啊嘛，係咪？咁變咗咪個反應就覺得。即係呢件事唔係淨係佢有冇登記，就算佢叻到全部登記晒啊，人哋都覺得佢唔係香港品牌㗎。就算佢真係，何況佢而家冇登記啦。咁最主要其實成功啦，香港唔係香港賣啊嘛，你即係其實我又覺得有啲斟酌嘅。你話係咪可以一定要喺香港主要市場呢樣嘢？其實又唔可以咁講嘅，我覺得。即係譬如話你都緊要㗎喂，三間波鞋嗱，好簡單，三間波鞋咁樣，三間波鞋全世界有諗埋，你我一定要喺德國買咩？我主要市場喺德國，咁唔得喎，國際品牌。咁呢個已經國際品牌嚟啦，咁我哋今日講香港品牌嘛，你明唔明？我意思係你而家嗰個規範就話要喺香港升為最主要嘅市場喺香港，對香港最有影響咁樣。喂，大佬有冇影響呢樣嘢？你講嘅啫，係咪先？咁你話主要市場喺香港，我覺得唔同意呢樣嘢咯。咁我國際品牌唔得，香港唔可以有國際品牌咩？咁樣即係咁講啊。所以我對你嗰個所謂品牌 list 咧有啲存疑喺裏邊，究竟點樣可以入去呢度？亦都唔係話每人註冊咗就可以入去裏邊咁樣咯，就係。咁 anyway 啊，其實呢啲應該係好 hea 嘅啫，我覺得。係啦，我都咁話好 hea 嘅啫。但係做生意嘅人就乜嘢都想攞㗎啦，咩獎有得立就立咗先㗎啦。即係你希望，即係點解做生意要 marketing 啊嘛？你有啲嘢呢啲，如果有啲坊間有啲咁嘅嘢，早19年啦，有啲譬如啲大名嗰啲，你哋都識嗰啲咩恒香啊、咩德國寶啊、金至尊都入邊，你就會想申請㗎啦。如果自己做咗5年8年，咪咯，即係話如果你得10幾年嘅歷史，我覺得一啲都唔 official 咯。咁香港好細啫，你想香港嘅人會識你呢個品牌？如果做10年8年，你都仲未做，即有機會做到咯。咁講嘅，即係你問某程度，有時某啲嘢咪可以代表到香港㗎啦。我唔講佢依家嘅變遷啦，好似 Cathay Pacific， 其實我覺得係代表到香港喺好耐之前，即係由上個分開。如果你咁講，係一個品牌啦。我想係啊，咁如果你咁講，好嘢，拍手。香港係一個品牌嘅，點解啲人都冇有香港品牌呢樣嘢咧？即係以前係啦，起碼。而家啲人要更加學阿 Stephen 講佢，我覺得呢個認同問題嚟㗎。其實等於以前即係 identity 嘅問題嚟㗎，都係香港人以前有冇人真係咁要跌翻香港人呢個嘢？即係又係呢個好香港品牌以前有冇咁誇張講？其實都冇㗎。如果你諗翻，其實你20年前你覺得你香港不停話呢個係香港品牌，冇人咁講嘢㗎喎。冇噶喎，你換翻另一個角度去講啦，點解呢件事有define 嘅價值係因為呢個 definition 有 value 啊嘛？係冇錯。即係如果你有邊個人會 care 唔 care 中國品牌啊？中國品牌打去世界咁，你會唔會好 care？唔會有人好 care 呢件事噶嘛？有㗎。咁點解又話香港品牌？華為有人哋有嘅，有努力嘅，貼3折冇問題嘅，貼3折嘅。唔緊要，攞嚟擺喺杯麵蓋頂啊嘛。杯麵啊嘛，大家都覺得係好正嘅呢個嘅設計個杯麵，即係好有創意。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因為佢喺香港品牌，但係咪等於香港製造？係咪等於全部原材料都喺香港，甚至乎喺香港生產？全部係幾件唔同嘅事嚟㗎。如果你將呢幾件事撈埋一齊嚟講嘅話咧，咁就會好容易去產生一啲混淆。亦都好坦白講啦，之前有即係俾過少少資料出嚟，就係話即係啱富裕咁樣。咁原來有啲行家話你知，基本上30年前咁已經冇人喺香港晒豆㗎啦，已經全部翻晒大陸㗎啦。不過你哋唔知嘅啫，傻仔咁樣。咁點咧？咁佢仲係咪一個香港品牌咧？原來可以係嘅喎。即係你而家之前嗰間廖媽記又好晦氣咁執咗佢咧，原來有啲唔係執咗喎，仍然今時今日仲屹立喺九龍城或者喺某一個地方，跟住之後仲喺度
我又唔可以講招搖撞騙啦，但係佢仍然都係繼續話俾人知自己一個香港品牌嚟喎。唔係咁咁咁一定係有時一定，其實嚟講，我香港係品牌同你邊度製造係兩回事嚟嘅。咁美國品牌都可以孭現第二個地方嘅，咁所以呢啲都係 exactly 係係啊， exactly 係啊，因為呢個所以變咗就話你個香港品牌嗰個標準你點樣 set 啊？因為呢個係一個好難去完全去定義到嘅一件事嚟噶嘛。即係正如頭先講嗰樣嘢，我唔知啦嚇。香港政府咁同某啲商會咁樣整一個叫做標準啦，咁都尚且有咁多爭議啦。如果你冇一個官方嘅答案嘅話，咁大家係用邊一把尺去度去 define 佢係一個可以拗好耐嘅問題嚟嘅。其實你有冇諗過香港品牌有咩巴閉嘅地方咧？咁點解咧？點解咁巴閉要爭取做香港品牌咧？咁就係一個信心問題啊嘛。問題唔係你嗰個 brand name 嘅問題，咩 brand name 你嗰個品牌包括埋你嘅 quality control， 包括埋你嘅用料啊、選料啊、點樣去製造啊、生產啊，係有一個一定嘅水準啊嘛。點解某一啲名牌手袋咁出名？唔係因為佢嗰個嘢，但係因為佢嗰個廣告嘅效益啊，同埋即係承諾啊，佢售後服務啊，一連串嘅嘢令到你對佢有信心啊嘛，對嗰樣嘢。所以香港品牌以前點解咁巴閉，就係因為你香港做嘅嘢，你就比較有信心啊！你知道佢選料唔會好離譜啊，唔會有啲好冇良心嘅人做啲食品出嚟俾你哋食啊，食鬼死你班友仔唔關佢事嗰啲，即係希望係唔會有啲咁嘅嘢。但係慢慢混淆咗嘅時候，將來你香港品牌可能都唔係話即係咁巴閉嘅啫。而家你喺國外即係喺外國已經唔承認香港品牌啦，冚唪唥都 made in China 嘅，香港係冇意義嘅，而家真係。係，喂，我哋講得呢個問題之後，我就想阿師兄你擺一擺阿 Rosanna 嗰個句子出嚟，懷念昔日香港品牌咧。其實不如即係一齊懷念一陣先啦。講咁刺激，大家講咗好多 definition 啊嘅嘢嘅時候，因為其實我哋做少少功課啦，關於10大經典嘅香港製造品牌啦，都不如一齊去聽下㗎啦。喂，原來係啦，咁啊原來京都念慈庵枇杷膏就係香港品牌啦。大家嗱呢個大家都聽過啦，呢個就1949年創立嘅。原來哇，真係好多。你一講我即刻腦海翻起嗰首歌仔啦，我唔知你哋有冇印象？哼兩句聽下，俾你哼兩句啦。有人翻唱啦，係咩？有人翻唱嘅？不過 anyway 呢個品牌，我想知道係咪世界各地好，我冇聽過，細個哋都買到嘅。有冇聽過？係咪買到啊？我哋美國買到喎，係咪英國買到啊？呢個京都念慈庵呢個京都念一路都買到嘅，買到係咪？買到，但係澳洲都買到，但係冇興趣唔係好大，因為好甜。啊，有啲人 work 嘅，其實因為裏邊有枇杷，有啲人 work，有啲人唔 work 嘅。呢個藥真係我點解係京都嘅？因為其實有時係講呢個好有趣啦。嗱，呢個另一個題目嚟嘅。其實好多日本貨啊，我哋以為日本貨都唔係日本貨嘅香港，等陣再講下又好有趣嘅。係啦，好有趣。所以京都其實都係其中一個。喂，另外第二個就係駱駝牌暖水壺，大家有冇用過啊？嗱，我冇用過，但係我而家都幾型。我知道係乜嘢，反而我都係好細個嘅時候，反而即係桃紅色，裡面跟住之後係有個啡唔係銀色嘅蓋。你叻師傅，即係蓋嗰啲啊嘛，係嘛？唔係喎。1940年香港商人創立嘅，原來嚇，唯一嗰陣係唯一嘅冷熱水壺嚟㗎。1940年喎，真係好厲害啊！即係做呢個玻璃膽嘅真空壺啊嚇。好，跟住有個叫做相機啊，原來相機都係香港，即係有個叫做 Hooger 嘅相機喎，係香港製造嘅本土產品。其實好多攝影發燒其實幾中意 keep 住呢個咁嘅塑膠菲林相機，係80年代都係由香港人發明嘅喎，嗰時價錢係比較抵添㗎。叫 Hooger， 大家唔知大家有冇呢個相機啦嚇。好，咁跟住有利工民底衫啦，大家呢個好似聽得多啲喎。係啊，就1923年嘅時候，其實亦都係香港嗰時製造業比較興盛，係咪咁講啊？嘅時候就好多呢啲香港即係香港製造啊、香港品牌嘅嘢啦。咁頭先仲有咧就係頭先師兄個劇裏面都有講啦，保濟丸啊嚇，咁就係香港百年老字號嘅，係1896年添啊，其實。即係開始㗎啦，呢個保濟丸啦，好同埋紅 A 啦，紅 A 塑膠用品啦 Stephen 都有提到啦，係啦，咁就係嗰陣時原來60年代咧，香港鬧水荒啦，咁啊家家戶戶都用紅 A 膠桶就盛水嚟備用，咁所以嗰陣時就更加勁啦呢個牌子。
都唔就止㗎，其實係除咗膠桶之外咧，跟嗯住到有一段時間咧，其實好多時香港係寄好多嘢翻去中國國內嗰邊啦。嗯哼，咁係必須要用紅 A 嗰個去做嗰隻塑膠係底得師傅先至可以入到去大陸咯。哦，好似真係係唔知 70嘅時候啊，係啊，嗰 OK 隻紅 OK，即係另一隻嚟，就好似膠盒咁樣，係 70係咪即係紅白嘅時候。藍膠袋？你意思？唔係啊，直頭係一個唔係啊膠盒，有即係好似時要啲要寄啲 Tupperware 物嗰啲啊。係啊，類似唔係紅 Tupperware A 嗰啲咁紅 A 有嘅物資。紅 A 有兩個王牌產品，第一個係就係紅色嘅水桶，係用鐵有條鐵玩住嘅，嗯，係一係個其中一個王牌產品啦。另外第二個王牌產品咧就係一張紅色好矮嘅凳呢仔，個都係，燈仔係嗰個紅色仔。跟住另外，係但係其實有類似應該家家 Tupperware 嗰類。戶戶都有。如果冇記錯係有一段期間 70s 嘅時候咧，係要用紅 A 嗰啲咁嘅塑膠盒咧寄嗰啲物資過翻去大陸嗰度。咦，個膠咁監犯啲箱攞口中係咪啦？都可能係㗎，因為佢話嗰時其實佢好多唔敢肯定好多唔同嘅產品啊，好多。係啊，其實即係紅 A 係所有佢紅 A 塑膠佢有寫話咩膠箱啊、膠凳仔、膠杯啊，乜嘅膠都係差唔多咩紅色嗰啲燈乜罩啊，膠都係。佢好多謝阿監製講得咁清楚，係乜唔得，我要膠？錄咗佢，我要錄咗佢剪翻出嚟，必要時備用。好，跟住喂，唔係啊，有個咧，有個冷門啲噶紅 A 咧，佢唔知大家有冇細個行過街市咧？佢咪有啲燈咧，可以照啲蛋嘅，嗰個紅色嗰個罩咧，係咪都係紅 A 噶？哦，係咪佢哋？哦，咁咦，我唔知喎，佢真係話寫住燈罩喎，紅色，真係寫住係咁喎，啊係係好嘢喎係喎，Steven 係喎，根據我資料，佢隻街市見到個紅色燈罩都係全部都係紅嘅一手包辦嘅，你啱啊，絕對係照香港，雞蛋，係細個跟住阿嫲去買雞蛋去街市啊，係見過嗰個紅色罩，你根本好似差唔多獨家咁做，佢獨家做咁係啊滯。真係唔係，如果有錯，請冇錯冇錯，請網友我覺得係指正啊！即係如果唔係佢獨家嘅話，啊，OK 係。但係我印象中係佢整嘅。係啊，呢件事真係好懷舊。仲有一個，大家細個有冇玩過啊？係啊，叫西瓜波啊，知唔知個西瓜波啊？即係個波咧，橙色、白色間條嗰只啊，我見到佢60至70年代香港製造業黃金時期嘅時候咧，有啲歐美玩具嘅品牌咧，就雖然有啲咩孩之寶啊、咩美泰玩具之外咧，其實喺香港亦都做咗呢隻叫做西瓜波咯，就好有名嘅當時嚟講。唔知大家有冇玩過啦嚇呢個西瓜波啊？西瓜波有西瓜波我知啦，紅白㗎嘛，紅色做主體，白色細間，成個西瓜皮咁嘅樣嘅。係啦，冇錯。諗起上嚟，咪仲有嗰隻，我唔知嗰隻劍有冇咧？大家有冇玩過嗰隻指劍咧？指劍點會紅 A 啊？指哥劍點玩啊？唔係，唔係我突然間諗起膠劍嚟㗎呢個波，諗起我但係唔知係咪可以整喎。係啊，唔係紅嘅，嗰個好好玩嘅，嗰個唔係好玩啊！細蚊仔通常會用有一個嘅，劍嚟篤下咁樣，你明唔明啊？可係啊能張家朗佢哋都係咁樣邊個指劍啊咁成功，會唔會咁啊？係咯，你話嗰個係紙咁波嘅我都形仲知，係咯，我唔知邊個指劍啊，即係劍啊知。唔係真係唔紙皮做出嚟嘅劍，不過油晒嘅，咁好似仲有一個特別嘅名叫做咩啊？乜鬼鴛鴦？即係兒童嘅玩物嚟㗎啦。我諗你哋大部分未必有啲咁嘅印象，可能要抄翻出嚟啦。我有句説話俾你睇啊。好，跟住再啦，繼續就係德昌心記，即係咁樣講咧。德昌心記蒸籠話分兩頭，除咗有德昌心記蒸籠之外咧，其實都係節目嘅一半。我哋係咪真係需要講下？啊，好，廣告先。廣告咧係請講廣告好。咁呢個星期我哋有咩？唔係咁上個星期之前大家好似冇乜嘢出啊，今個星期咁啊講版啦，咁都係講。上星期我哋玩咗個好好玩嘅中秋遊戲節目，大家玩得好開心。未聽一定要聽翻，雖然已經過咗中秋，但係講拼音嘅，即係對於呢啲即係我又覺得真係好有趣，一度即係笑到尾嘅，真係其實啲拼音原來真係好有趣嘅，即係可以估到好多萬樣字出嚟嘅，咁所以就其實係可以大家去聽翻咯。咁通常順便我哋又出咗個。心明時近出咗一個比較應節嘅呢輪嗰個熱搜嘅林明禎嘅故事，係我哋有個故事裏面提咗2次啦，係你係咪揸我？係由我哋嘅監製咧粉墨登場扮呢個大馬嚟嘅女子，咁大家可以俾啲意見啦，覺得佢扮得似唔似啊？
同埋亦都係 Stephen 同埋呢個佳兆一齊演出嘅，同埋阿 Ryan Sir 寫嘅劇本啦，咁啊即係有少少真人真事改編嘅咁即係所以可以值得欣賞啊 Ryan Sir 寫嘅劇本啊，咁大家去即係聽下啦、笑下啦、開心同埋都下啦，係探討下其實兩個地方係咪有，即係兩個地方馬來西亞同香港嘅廣東話其實同樣係廣東話，其實嗰個差異都幾大咯，可以。好多謝阿 Ryan Sir 嘅廣告宣傳啊！我哋嚟翻嚟啦，繼續未講完，我哋好多品牌要繼續講嘅知道。喂，德昌心記蒸籠，大家有冇聽過啊？講真，啱啱我哋之前講到上一集啱啱。唔係蒸籠就係咪？因為原來佢最早做嗰啲都係嗰陣時嗰啲蒸籠就係佢啊，因為而家我諗唔止一間做蒸籠啦。佢係用人手編織嘅竹籠嚟嘅喎，嗰陣時我諗嗰個年代啦，即係其實我都係真係一宗兩件嘅時候會係啦，咁呢個真係可能係好多嗰個年代都係用香港製造嘅啦，呢個咁用人手編出嚟，同埋有紅白藍膠袋啦，咁呢個都好熟啦，大家都知 HKCC 係啦，model 話有啲嘢買完又呢個係好出名係啦，好嘛，出名。呢個叫做 Hong Kong LV 嘛，咁甚至乎喺嗰個你會買翻兩個啊？有啊，呢個唔係呢個好出名，同埋係真係某一年咧。喺嗰個時裝展嗰陣時候咧 ，LV 係出咗一個咧，係用紅白藍跟住大個抹咗個嘅 LV 上去噶嘛，係真係有咁個向香港致敬噶，香港致敬，唔係佢嗰個直係向香港致敬，一個紅白藍膠袋 ，exactly 紅白藍膠袋咁樣去打咗嗰個 LV 嗰個品牌上去咯，係某一個時裝展啦，佢就冇特別嗰個。冇特別咁樣出嚟咧 ，for some reason 就咁樣，類似向香港致敬啦，紅白藍，Hong Kong LV 啊，係冇錯冇錯，咁就有嘉頓麵包啦，大家有冇食過生命麵包啊？即係1926年由兩個兄弟所創立，係啦，咁呢個嘉頓麵包都係其實係喺香港一個香港品牌嘅，咁我就想講呢10樣嘢，但係呢10樣講完之後咧，其實我仲想加多個就關於航空公司，其實唔知，其實你應該我哋有 Rosanna 係睇一睇先 ，Rosanna 嗰句咧。其實應該係最勁係香港話，貼堂攞嚟，係啦，冇錯，係，啱喎，就係最勁係香港話啦，直情係品牌，我都同意啊。所以我哋其實講聲你聽，我做得耐啲之後，我哋都可以變一個香港品牌啊。因為真係我哋 Made by Hong Kong 嘅人，係咪亦都用緊廣東話喎？啱唔啱？大家認唔認同咧？冇錯，自己買自己廣告。好，喂，我其實香港最勁嘅品牌係咪應該香港人？係，即係越嚟越去到唔同嘅地方，其實最國係香港人。香港人仲要係舊地嗰隻香港人添，仲要係舊地。可以咁講。嗱，都唔可以唔係咁講啊，師兄。其實頭先我開波都講舊香港品牌同新香港品牌已經越嚟越唔同。頭先我講幾個俾你，都唔識聽，冇聽過啦。即係而家新香港品牌可能亦都係太新啦，但係亦都係好似慢慢唔同咗味道咁樣咯，或者真係時代嘅轉變啦。其實香港品牌某程度上係連結咗香港人，同埋係講咗係滲入咗啲香港精神喺裏邊噶嘛。係，因為之前有網友都提過就話點解會懷念昔日香港品牌？就第一件事就係品質保證啊嘛。啱㗎，品質保證嘅係裏面包含咗好多嘢噶嘛。第一就係話你整嘅時候你唔會亂嚟啦，唔會擺啲頭髮落去整豉油先啦。咁另外就係話你做個 QC， 你唔會係亂咁做 QC 噶嘛，唔亂咁做 QC 唔代表唔會錯，一樣會錯，一樣會有啲fault 嘢走出嚟，但係佢個監察係令到人有信心噶嘛，咁成件事出廠過嚟咪會有信心咯，即係再加上又話可能個品牌個設計或者創造係當初啦，尤其是立足於香港有一段時間嘅品牌，好多時嘅第一代或者第二代其實都好勤力嘅，真係可能真係當年嘅香港精神嚟嘅，係好多嘢加埋落去，先至可以俾到一個品牌出嚟，係建立到一個信心俾人噶嘛。如果唔係，人哋都唔會偷啦，即係又回歸翻嗰樣嘢啫嘛。佢有價值先偷啫嘛，有價值先辦啫嘛，冇價值唔會辦噶。即係呢樣嘢其實係兩件事，係點解我之前咁講話兩件事係會有關聯，就係呢個原因，就係因為呢個其實係香港嘅一個身份認同嚟噶嘛。當年嘅香港人係點樣樣，或者當年嘅香港品牌係點樣樣，幾件事係有關係嘅。全中我都覺得全同意，係即係。喂，我好想講一個品牌俾我講咗先，我係一個品牌真係想講，因為頭先你講咗好多次國泰航空啊、Cathay 啊、Pacific 啊，我想講其實反而我想講一個港龍航空執咗笠㗎啦。咁反而其實我覺得佢真係香港品牌嘅，亦都係因為其實佢係全部嘅
即係嗰啲 crew 係香港人啊！即係如果當時大家有搭過咧，其實佢係2007年、2020年就執啦，係咪即係結業啦？其實好似睇住個香港一啲興衰嘅感覺咯，俾我嘅感覺，即係佢呢個航空公司都，如果大家有搭過咧，其實嗰陣時其實佢係好親切嘅，因為你上到真係全部香港人啦，有飛去食好多唔同嘅亞洲嘅地方，你都會。你有好有好嘅感覺咯，想講，唔知大家會唔會坐過港龍航空咧嚇？咁每星期有400幾班航班，咁其實就我覺得呢個都係好代表曾經嘅香港品牌咯。所以我就曾經以真係前我以為 Tempo 喺香港嘅，德國嘅 Tempo 係係啊，我等於不過有一隻品牌其實係係香港大家冇為意嘅喎，係印度神油，都係香港品牌係嘛？香港嘅呢啲真係香港品牌蛙人 Sir 專科嚟嘅，搞唔掂嘅，正常諗完全係想像唔到啊！如果你哋咁講，我都覺得其實好多奇怪嘅喎。點解印度神油要用印度喺上邊？點解冒險樂園要有美國冒險樂園？點解日本城要日本裏邊？點解德國寶要有德國？就全部都香港品牌。我其實呢樣我都問咗好多次，點解要咁做？其實有好多地方其實唔可以俾你註冊你其他國家嘅名，譬如馬來西亞，我知道你唔可以特別註冊一啲，即係你唔可以註冊美國。乜牌子係馬來西亞註冊嘅一個品，即係做唔到嘅喎。但係香港原來得嘅喎嚇，我又唔即係我咁。其實證明就係呢個同點解中國大陸用香港品牌一樣啫。其實即係我唔係話幫邊度嘅問題，而係話你係希望有嗰個 feel 喺裏邊，咁你咪話你自己係日本城啊咁樣咯。咁你可以咁講，我賣日本嘢咁樣，或者賣日本 feel 嘅嘢，你可以叫日本城咁樣。咁佢冇日本 feel 嘅嘢賣，咪冇日本嘢賣㗎，邊個師兄？係咯，咁咪就所以有啲嘢就都係屈臣氏咁，你都唔係英國噶啦，屈臣氏都係本地牌啫，係啊，好多呢啲咁嘢。其實香港以前都係做啲咁嘅事。咁你唔好咁講，你講頭先你嗰個牌子 Superdry 係咪啊？師兄，嗰個 Super 係咪叫 Superdry 係啊 ，Superdry 係英國牌子嚟㗎。係啊，佢英國牌子佢被收購㗎。哇 Superdry 好多嘢可以講嘅喎，但係你哋講晒先啦，好有趣嘅一個牌子。Superdry 好有趣，我都想講，一定要俾你講 Superdry，我想講。我講翻嚟頭先啱啱講俾阿 Ryan Sir 你講緊。我冇講 Watsons 係咪因為係和記係幾樣，即係最早可能係英國人搞嘅，跟住係轉咗俾係中資接手啊？我唔敢肯定，我冇查，你突然間提起呢樣嘢，所以變咗 Watsons 可能係原本係怡和嗰邊英資系列嘅，跟住李嘉誠收購，跟住真係再拆咗出嚟變咗個香港嘅啫，我唔敢肯定啊。不過 anyway 冇嘢啦呢個。咁我哋講 Superdry 先得不如？喂，其實 Superdry 我真係想講兩句。Superdry 其實佢係英國嘅喎，但係佢整出嚟成個 feel 係好似日本牌子咁喎。咁其實即係英國人都有咁樣嘅係咪咁嘅意思咧？即係啊，佢唔係日本貨，但係佢似日本貨咯。Superdry 嗱幾句概括，英國牌子扮日本嘢賣俾中國人。講完，哇，好喜歡啊！真係一流。你一次英國牌子，點解佢唔扮翻英國牌子賣俾中國人咧？咁我唔明喎。英國牌子如果佢扮英國嘢嘅話，基本上唔會有中國人買咯。咁又未必，不過你留意下，如果真係好嗱，如果你留意下，你如果英國時裝。其實你英國牌子會唔會有好多係可以吸引到中國人嘅興趣咧？其實唔係好多嘅。Burberry 咯，我都諗緊 Burberry 咯。嗱，佢咗中國人咧，係唔知點解咧，佢中意去買法國品牌嘅嘢噶嘛。反而咧調翻轉咧，就好多英國嘅品牌咧，就好中意吸引中國買家嘅咧。舉個例啦 ，Superdry 其中一樣啦 ，Burberry 可能係第二樣啦。你會發覺嗰啲設計嘅口味咧，基本上都唔係好英國嘅。Burberry 唔係咁英，我覺得 OK 英國嘅喎。佢係 tune 咗去某，唔係佢係有啲 line 咧係 tune 咗去咗另外一啲口味嗰度，去迎合翻佢想要嗰啲買家嗰啲需要嗰度嘅。係啊，即係Superdry 咧就更加比較麻煩啲咧，就係因為佢係。正如所講啦，佢英國牌子啦，但係就好多 Made in China， 但係個款好日本，但係面向中國人仲要賣到好貴。頭先最尾嗰句唔記得咗講，但係嗰句好重要就係賣到好貴，貴到咧係唔值嗰個價錢嘅完全。你就算咧係有 Outlet 可能咧 say 5折咁先算啦。其實5折都係普普通通嘅嘢。
所以如果佢正價嘅話，你點買得落手？所以其實我又想講，原來其實如果咁多就再挖深啲睇，其實品牌呢樣嘢好多時有時就算唔同地方設計都可以係有，即係唔係一定話嗰個地方嘅 made in 嗰個就等於係嗰度咯。即係其實呢件事係全球可能全球一體化之外，後其實都發生睇到好多唔同嘅品牌係好亂，好世界大同啊！你明白？世界性係點解咧？因為你嗰個品牌你係會俾第二個國家嘅人買咗嘅，所以你係完全混淆晒所有嘢嘅。即係你話有譬如咁講啊，譬如你俾BMW 咁樣，但喺美國生產嘅，咁係唔係即係德國車咧？咁而家已經係全球一體化。你話齋，佢裏邊嘅好多零件啊，可能喺墨西哥做啊，可能喺中國做啊，可能喺日本做啊。咁一架車裏邊嘅 parts 係好多噶嘛。咁你而家要話俾人聽，你係美國做嘅車，你要有幾多個 percent 嘅零件裏邊喺美國做，又或者係你要嘅裝嵌喺邊度做咁樣，咁先至算係噶嘛。咁而且你話我德國車大哥俾法國人買咗，咁點計數先？咁係法國品牌啊，定抑或德國品牌？即係而家係根本就完全唔可以 define 某一個國家嘅品牌，而只不過係你對嗰個品牌quote and quote 品牌有冇信心嘅啫。其實係好多時候我覺得 made in 邊度都重要咯。我唔知大家啦，呢啲咪好我覺得好後邊喂，唔好意思，監製請講。思文你講先 ，OK， 你講請講。唔係，因為我其實所以就係回歸翻頭先所講嘅嘢，就係話你嗰個品牌係咪喺邊度製造，其實未必最重要。反而調翻轉咧，就係佢嗰個 QC 啦，同埋佢成個公司個理念，即係話佢對於個品牌重唔重視，或者佢個核心價值係乜嘢，咁佢會係呢樣嘢係會更加重要咯。即係你 Tesla 喺上海廠做，你唔會有人 care 佢嗰個上海做嗰個 Tesla 佢係會爆炸，或者係個電池會特別唔襟用，佢冇人會 care 呢啲㗎。佢反而 care 嗰個售後服務。喂，如果你啲嘢係亂 Q 咁嚟嘅，變咗味嘅，咁佢可能係會影響佢嘅商譽，咁佢個品牌咪做臭咗咯。係啊，但係真係有啲分別嘅喎，阿 Stephen。其實就算同一個牌子，即係咩嘢唔同咧？如果你真係用過比較咧，其實係真係有唔同嘅喎。即係你哋頭先成日都講日本車咁樣講啦嚇，日本車即係講車啦，講緊車啦。譬如而家 Toyota，你真係 made in Japan 嘅 Toyota，定係你喺中國揸嘅 Toyota，made in 翻中國？其實兩架車，如果你揸過嘅咧，你又有分別嘅。雖然你哋話 QC 又好，或者個品牌可能唔同地方，佢 QC 賣翻俾唔同嘅人，佢有唔同個 standard 咯。係有嘅喎，如果你真係用過，所以其實我想講咧，我贊成個品牌係好重要嘅，佢一定有個 standard。但係尤其食物啊，你話俾我聽，我一定睇 made in 邊度㗎，因為 made in 邊度，尤其食落肚啊嚇，即係真係睇一睇，我會安心啲咯。擺落口就唔使諗啦，一定睇下邊度啦。有啲地方一定唔食啦。歸根究底，唔係做牌子都仲未係最重要，就係咩人係好重要嘅。你係代表你嘅國家嘅人，你做嘅嘢係代表你嘅國家。點解你話喂，我要買一個名牌手袋，我唔要喺越南製造，我要喺法國製造。但係喺法國製造，你去啲廠睇，可能都係越南人喺裏邊做嘅啫喎。咁但係意大利好出名咧，其實我哋中國嘅人喺嗰邊，咁你就係話你咩人去做嘅超市，咩國家去做呢一個品質保證？咁你會發覺日本做嘅嘢，佢真係 quality 好啲喎。你而家美國做嘅日本車，你會發覺咦點解做得咁鬼甩漏啊？點解嗰條邊咁即係嗰個距離咁闊嘅？點解呢樣嘢係會甩，嗰樣嘢係爛？其實事實上係人哋嗰個國家嘅人做事認真，咁佢個 quality control 認真，咁佢咪就做得好啲咯，就係。所以歸根究底就係嗰啲人，而唔係話即係個人造成嗰個國家啦，國家造成個品牌啦，所以即個形象都係因為嗰啲人造成嘅，我覺得係。係，但係我想講翻頭先你哋講話意大利咁有啲係知中國人可能喺嗰度做一啲嘅手工即係啲手袋咁樣講啦。但係因為佢 QC 都係嗰度，係咯，就 QC 係嗰度啲人，咁你個 standard 出嚟都係有一個高水準嘅，即係你可以感受到。就算所以你嗰陣好多年人哋都唔知道原來係某啲人去做嘅咁樣樣，你明唔明？就因為佢有個 QC 係好高咯。係啦，最尾有啲。唔開名有一兩隻，其實意大利嘅手袋我都覺得好一般嘅啫。差咗係嘛？差咗，差咗。其實蘇花佢哋一直都差。有一兩隻牌子真係，三米講有兩隻就其實我覺得好差。OK，係咁就所以其實有啲品牌都係嘅喎，即係咧
同一個牌子咧，佢 Made in Japan 同埋 Made in 乜乜地方係唔同價錢嘅喎。我唔知你哋有絕對冇見過係啦。嗱，如果你去日你生本旅行，產成本都唔一樣啦。好乞係啊人 OK，好乞人憎嘅喎。你去日你個減價都唔減價個 design rate 都唔同嘅喎。好大分別㗎，其實好大分別㗎。其實而家即係全球即係由下而上，其實對某啲地方嘅嘢唔中意，係全部 discount 多咗好多㗎，唔係好值錢㗎，即係真唔值錢㗎。即係個 Made in 係冇冇係啊！錯你睇翻，因為啲人知道咗嘛，就所以品牌就係個感受上重於嗰個理智上咯。同一個品牌，但係大家見到 Made in 唔同嘅地方，自己感受上知道有經驗，咁你咪唔同咗個價值咯。係即係大家所有嘅，大家都用唔同嘅嘢去講出嚟噶嘛。喂，就算日本旅行你都 feel 過㗎，我唔知但係咁，譬如買一樣嘢咁咧，如果嗰個樣嘢係 made in 翻嗰度咧，即係 made in 翻 Japan 咧，其實佢都貴啲嘅自己都，佢自己標價錢都貴啲㗎。嗯你如果你梗係啦，買嘢你係啊地水人多喂，人工但香港貴，自己本身香港製造多唔多呢啲 case 嘅咧？會唔會有分香港製造同埋其他地方製造係會唔同價錢嘅？香港品牌有冇呢啲咁嘅出 case？前一丁出前一丁係嘛？啊，檸檬茶咧會唔會咧？事實上而家好少香港製造啦嘛，香港已經去咗金融好多啦，好多地方係地產金融為主啊咁樣，你好少工業啦已經，咁你有工業嘅時候，你喺大陸嘅廠房又平啊，人工又平啊，你有乜辦法唔會去嗰啲地方嚟做啫？所以你喺香港要起個廠，用嗰啲人工嚟做嘅話，你人工貴咁多，有乜可能係香港製造啫？我覺得真係咩啊？啲油咪仲係有啲咪絲球麥頭先咪講咯，咪香港係咯做嘅咯。咁咪就係有啲地方生產嘅嘢，你唔相信，於是你喺本土做啊，咁可能會有咯，就係咪咁嘅意思？嗱咁樣講啊，如果佢真係本土做完之後賣，even貴翻少少，但係都賣得好嘅，啲人就會搬翻香港做噶啦。因為買得到嘛，即係你最 demand and supply 個問題。我又覺得點解咧即係睇下，嗯哼唔係你如果講食嘢，可能啲人會 care。譬如你話啲消耗品，譬如衫啊嗰啲嗰樣嘢，佢即係而家有 fast fashion 之後，你衫就更加係一樣。我覺得點講啊？着爛咗 quality 唔好唔緊要啊，我都係着一兩次，跟住我就劈噶啦。係，嗯即係睇下嗰樣嘢係咩咯。即係頭先講到，即係好多人都應該會同意啦，就係食嘢。咁我就係好 care 究竟喺邊度嚟，係啦，同埋但係好似點樣樣 as I know 絲球乜都係唔係喺香港練嘅喎，都係喺其實咧，唔知順德度我想講練你喺唔同地方賣咧，佢有機會唔同地方做嘅而家，即係佢好似有啲嘅食材咧喺美國賣咧，香港牌子咧，佢可以係 made in US 嘅而家。哦，直情係，係啊，即係變咗而家其實個品牌都會喺唔同國家生產，嗯可能亦都係運輸嘅問題啦。咁所以你又會有唔同嘅睇法咯，對於嗰個品牌其實。因為其實大家對於食物就好驚啦，係咪？因為最衰就係佢哋自己出咗啲嘢係，即係有啲地方出咗啲嘢係咪？啲神奇地方係好唔安全嘅，咁啲人先對於食係好驚咯，真係。你喺外國嘅，譬如美國買嘅品牌，譬如你咁記先講啊，你喺美國買，咁你可能係嗰個信心可能會覺得衞生方面可能會有啲保證咁樣，但係又可能真係我唔清楚啊，可能個味道唔一樣，因為你嘅食材本地採取嘅食材唔一樣，譬如你可能啲嘢喺墨西哥嚟啊，或者喺美國本土種啊，咁整完出嚟嗰啲嘢可能又未必一定味道嘅又。阿師兄可能更加安全啊！唔係安全，我講咗啦，你安全食埋係固定。啲唔知咩味好有味嗰啲味先得人驚啊！係啊，但係即係我意思係話，同嗰個同你第度製嘅啲味道唔一樣啊，可能係，因為亦知道可能呢樣真嘅認翻呢樣真本地嘅味。嘅，同意。譬如啲辣醬，你喺美國買嘅辣醬都冇咁辣㗎，係咪先？咁你喺泰國買嘅辣醬同美國買嘅辣醬就已經唔同味咧，美國人都食唔到咁辣。係，即使好多唔同嘅種，佢哋有好多時會帶咗唔同嘅種去唔同嘅地方生產嘛，甚至無你講，好似係澳洲有生產和牛噶嘛，有飼養和牛咁樣，佢係其實只不過係將個 breed 帶咗過嚟，跟住繼續培養，係可能有你同即使日本本身你都可能係嗰個 harder beef。嗰個松板牛或者係甚至無，佢哋都有唔同地區嗰個和牛，其實都唔一樣㗎，佢嗰個味道。咁澳洲有自己嗰個，美國亦都去有生產佢哋嘅和牛㗎，係咁甚至無喺美國有，我係有食係美國生產嘅日本米啊，係美國種嘅，不過日本嘅種帶過去咧，咁我係喺澳洲買到嚟計咧，係好好食嘅，你係可以係好相似翻去信州嗰啲米咁嘅。嗯。嗯。
阿師兄有留意下啲留言喎，即係咧，譬如咧，其實講下啲其實而家香港有冇真係有冇品牌咧？阿星可唔可以講啲嚟聽下？即係其實而家香港你有冇覺得而家新嘅品牌其實都做得唔錯啊？咁樣即係 share 下俾我哋即係 update 下咁樣咧。我真係冇留意香港有啲咩品牌喎，唔好意思。其實我香港覺得，我覺得服務都係一種嘅，即係其實唔係淨係要實質嘅物品嘅。香港嘅服務，即使在地呢個呢樣嘢嚟㗎，在地嘅香港人依然有好多。哇！真係呢個位冇得頂啊！呢個錄音剪咗嚟要。香港服務最出名嗰間係澳牛，澳牛 OK，喂澳洲好似係香港人精神根本係喂澳牛又係澳仔唔識欣賞嘅，又快效率又快我哦，覺得澳牛係平頂扮爛搞掂2分鐘出餐咁，真係細我哋都唔容易揾嘅真係。同意啊，喂香港流行曲啦，都係啲香港嘅嘢嚟，即係我想講個品牌唔係淨係一個實物嘅嘢，即係譬如啦，而家 YouTuber 有啲好叻嘅 YouTuber，香港人其實佢哋都係一個品牌嚟嘅，我覺得即係有即係多人睇嘅一啲嘅頻道都係一個品牌嚟嘅。其實如果想講互聯網，我記得嗰間係 Nine Gag 嗰間係背後九 Gag 係香港九 Gag 係香港人嚟㗎嘛。係佢原本係荃灣嘅，其實佢 headquarter 喺荃灣嘅，但係佢而家係remove 咗㗎啦，即係全部之前喺荃灣嘅 head office 嘅。係好成功啊！呢、個全球都睇佢嘅流量，所以9Gag啊，我覺得好好啊！呢、個阿龍嚟㗎嘛？阿龍講係啊，阿龍係啊，香港精神就係香港品牌話呢、個留言啊 Rosanna 又係好好啊吓，係咪啊？係咯就係大家係啊，即係佢大家都在地嘅喺外地嘅，其實都好多時都大家都仲 maintain 緊呢個香港精神，就係香港嘅品牌啦。咁大家點樣睇？其實如果 Made by Hong Kongers 嘅嘢算唔算香港品牌咧？已經有。其實我都覺得呢個，即係譬如第日我哋有啲嘅設計 Made by Hong Kongers 即係越嚟越成功，咁呢個算唔算香港品牌咧？即係啲係咪好含糊咧？好開始。有趣即係其實嘅係咪要成探討啊功咗先叫做一個品牌咧？我諗要有啲年資啦，首先有啲年份啦，起碼人與人要對呢個品牌有個感受，覺得佢真係好用啊，或者係好嘢，跟住流傳，大家都覺得多人係覺得好嘅，呢、個先慢慢叫品牌，唔可以一年半載就即係唔可以半年就話品牌嘅，我就覺得淨係個牌子嘅啫。即係佢出咗嚟啱啱彈出嚟嘅時候，咁所以都要少時間累積嘅。就算9Gag都做咗好長時間㗎，即係差唔多係咪應該都有10年㗎咯我覺得唔止啊人好緊要咯，嘛個唔止添係嘛態度好緊要咯，就係即係你嗰個品質啊、信譽啊、你嘅售後服務啊、各樣嘢去 build up 你個牌子咯，我覺得。咁你香港人係有香港人嘅精神，即係人哋所講嘅香港人精神啊、拼搏啊、即係認真啊，咁效率呢個係嘅。快啊，係啦，但係如果你感染咗啲惡習出嚟，然之後你態度又 hea 啊，即係求其賺快錢啊咁樣，咁呢樣係會做衰咗你香港人嘅品牌咯。咁你慢慢溝到淡晒嘅時候，就香港人就係香港人咯，香港人同第啲地方冇乜分別咁樣。所以你自己係要做翻自己嘅本分，做好自己嘅本分，甚至更加好啊！其實我覺得，因為我哋就係代表香港人啊嘛。咁你如果喺世界各地甚至流散咗唔同嘅地方，你自己唔可以做翻好香港人嘅本分，就係我香港人做嘅係+01，我係比其他地方嘅東方人做得更加好。咁人哋覺得，咦唔係喎，香港人真係同其他地方嗰啲亞洲人係唔一樣嘅喎，咁樣，咁你咪就係標到你自己嘅 brand name，人哋對你嘅睇法同埋信心啊，就係做得更好。但係一路做嘅時候都要打擊啲無良商人咯，就因為我哋做得越嚟越好，人哋更加用我哋個香港呢個字去做衰咯，呢個係會發生啊！我唔係淨係講今次嗰個月餅事件啊，其實我所知道有北美洲有地方咧，有啲人都用咗香港去攞出嚟個名，即係香港乜乜乜公司，但係其實從來冇聽過㗎，即係呢個最近呢半年內我發生嘅，我想 share 下俾大家聽。佢就係嚟呃呢度啲人賣物啊，即係 socks， 即係用一個同佢一個 crossover 一個當地一個好有名嘅一個賣物嘅一間公司，咁呃咗好多當地呢度啲人嘅錢咯。係啊，咁我又想講一一樣嘢啦，就係點解有啲知名嘅香港人幫人哋去背書，幫人哋去宣傳一啲唔係香港人嘅嘢咯，就係咁就講到呢一個代言人呢一個問題啦。係。咁我哋做一個消費者，即係要睇清楚嗰件 product 嘅背後，即係唔可以淨係相信一個代言人咯。我又唔相信嗰啲所謂代言人咧，每一樣嘢賣嘅佢都食過咯，咩保健產品佢冚唪唥食過咯，每一樣 product 佢都用過咯。咁呢樣嘢
depends 啦，有啲咧嗱，視乎啊，咁嘅情形之下，我相信佢冇啦。但係有啲人係自己會選擇嗰個品牌究竟值唔值得代言咯。尤其有啲人珍惜自己嗰個，有啲人會睇下 brand 啊俾幾多錢我咯，就係值唔值咪有得出應該咁啲人咁講啦，你有我諗香港人好多都係對個代言人呢樣嘢係已經個戒心係大咗好多，但係好明顯佢呢個 case 佢面向嗰啲人唔係我哋認識嘅香港人咯。同埋佢唔止代言嘅，其實佢即係其實又回歸翻嗰樣嘢啦，就有啲人係由頭到尾都係攞香港個品牌，跟住之後去其他地方揾食，去揸取佢嘅剩餘價值噶嘛。咁呢個係做得出好肉酸嘅一個案例，但係唔係唯一咯。你所以望下有啲所謂大灣仔都仲係唱緊20幾年前古惑仔嗰啲歌，你就知啦。嗰啲淨係可以去某啲地方度揾食嘅，因為喺香港唔會有人睬佢噶嘛。係啊，而事實上嗰個月餅嗰個品牌咧，其實佢自己 own 噶嘛，佢哋係喺大陸有喺香港開咗呢間公司嗰陣時，佢係 part of 嗰個股東或者 whatever。唔係，佢直情係一個香港地址註冊幾十間公司噶嘛。咁啊係咯，唔係，但係我話月餅呢件事佢唔止代言咯，佢直頭有直接嘅利益添咯，佢唔止話淨係收錢代言咯。係啊，所以我覺得即係做一個消費者唔好完全相信啲代言咯。譬如有啲人去賣洗衣機，咁你覺得佢屋企個個都用呢個洗衣機咩？你賣食嘢，佢就淨係食呢樣嘢嘅咩？佢唔食第二個牌子啲嘢咩？即係你唔好樣樣嘢都咁天真去相信呢啲嘢咯。我覺得即係唔知點解你好中意嗰個藝人，你就會相信佢講嗰啲嘢咯。即係我媽都會中意呢個咩牌子靈芝係邊個代小心，小心，鎮定先。小心。即係你會覺得哇，嗰個人代言嗰樣嘢，佢就真係食過，佢就一定有效。即係呢樣嘢其實幾荒謬咯。即係你自然今晚3點你做緊咩嗰啲係嘛？唔係，但係我覺得我哋香港品牌有班人好努力咁做好佢嘅時候，總會有啲不良嘅人嘅。咁我哋即係我諗大家一齊去睇清楚咧，消費者自己要小心先咯。咁或者如果身邊嘅朋友可以話俾佢哋聽，即係點樣分別咯。即係我覺得咁就慢慢去保護我哋呢個咁好咁美麗嘅香港品牌咯。我覺得好多 Made by 係啦，而家我覺得世界各地其實各地嘅 Made by Hong Kong，最近如果真係大家睇到 HKCC Mall 都好多好精彩嘅即係作品啦，啲 artwork 啊嗰啲咁嘢，我覺得好努力啊。其實香港人而家都即係啱啱開始，佢哋唔可以話係品牌，佢哋只係啱啱開始啫。但係努力做緊嘅時候，我覺得其他人可以一齊去保護呢個價值咯。即係大家去努力做緊一啲嘅創作啊嘅時候，我覺得係值得俾掌聲，佢哋亦都要鼓勵咯。我覺得係冇錯，係啊，即係我覺得係感動嘅，即係咁多人喺度努力咁，所以我覺得 Made by Hong Kongers 肯定遲啲即係都係一個香港品牌嚟嘅，只不過我哋點樣去保護同維護佢咯。因為好多嘢，因為做生意唔容易係咪？好多嘢會發生係咪？好多嘢係會有真啊，或點咁又有啲不良嘅人會做啲咁嘅嘢，咁我哋即係一度要向住行住睇下點樣咯，我就只係咁覺得。同埋我哋亦都自己做好自己，而家我哋嘅講聲你聽呢個頻道啦，希望繼續做努力，做得更加好，努力啲做咯。我會繼續係repeatedly再講呢件事，就係做好你自己嘅本分，做好一個香港人。因為你每一個人，你係會代表你自己嘅種族，你會代表你自己嘅 image。咁而我係會即係周圍去幫人哋，去人哋需要幫忙嘅時候，我周圍去幫人哋。我係希望等人哋覺得我哋東方人又好，我哋香港人又好，我係一個可以中意樂於助人嘅民族係啦，一個文明嘅社會，世界性嘅社會。唔會人哋覺得，你哋嗰啲人冚唪唥都係衰人嚟㗎啦，冚唪唥都係冇禮貌，冚唪唥都咩？我要做到加01，我要用我嗰10% extra 嘅 effort 去改變人哋嘅想法，我覺得。而家我哋我自己反而覺得，依家開始甚至無係即係當我身處澳洲嚟計咧，其實大家開始 classify 到，你係香港嚟嘅香港人，或者係馬來西亞華人、新加坡華人、中國大陸嚟嘅人，其實佢哋開始係分得開嘅咯。所以品牌都一樣啊。其實跟住我哋今日呢個真係好講呢個 identity 問題，同好多謝嚟留言啦嘅一齊努力緊參與緊我哋呢個今日傾呢個題目啦，真係係咪先？冇錯。即係所以今日呢個香港品牌其實好多謝即係一齊同我傾嘅各位隊員，我覺得呢個好有意思嘅 topic 嚟嘅，即係對於即係都係亦都代表香港人嘅一樣嘢咯。其實即係可以傾下呢個咁嘅身份嘅認同啊，即係呢個價值啊，所有嘅嘢裏邊好重要嘅一點，我覺得對於我哋嘅社會學嚟講，好。多謝各位嘅來臨，我哋下星期再傾啦。
好，好，冇啊 OK ，thank you 各位，咁大家要睇下我哋多謝節目啦，嚟緊我哋有更加嗯多嘅節目會出啦，咁我哋有個編劇嘅製作啦，關於編劇我哋會準備出俾大家聽下啦，係啦，關於點樣寫劇本就可以留意下啦，係咪啊先？嗯，好，好下星 thank 期 you 再見。好，拜拜各位， OK，拜多謝大拜。家，OK，好，拜拜拜。拜。拜拜。